但係今日咧，大家睇我隻眼咧，我隻眼咧一乾咧就出事啦，啲濕疹咧呢度都爆啊上，我用呢個敷一敷先，好痕啊，唔舒服啊。本身睇中醫嘅，而家要改睇西醫，因為中醫喺度搞緊我啲腸胃啊嘛。咁跟住冇啦，而家真係要，睇個西醫指一指先。尋日痕醒咗咯，好痕，就係呢啲位好痕啊，呢位好痕。其實我對眼球好似灼熱咗、熟咗啊嘛，係滾㗎。前排咧就係面珠燈會好乾啊，係乾到甩皮啊。對得電話啊、刀啊，因為想係啲剪咗啲片佢，跟住又煲下劇啊，用個 iPad 嚟睇啊，同埋煲少咗湯水啫。我嗰個禮拜冇煲過，咪搞成咁樣咯。呢度睇最清晰，因為我就好彩始終都冇抌到，啱啱咧就愛嚟敷隻眼，用之前要馬前，跟住先放自己隻眼度。我發覺年係去到呢個位置咧，乾燥咧我就會咁樣。頭先我就咁樣包到咁樣去睇醫生，但係其實都明顯睇到隻眼係腫晒啦。用住咁樣嘅樣同大家見面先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其實我尋日應該要去睇醫生噶，但係咧我應承咗我仔要入去生日會，咁我覺得應承咗佢嘅嘢，我要去做咯。尋日就冇而家咁嚴重，而家係嚴重咗啦。衰啦，化妝入去啦，我已經冇反應噶啦，我就話調眼線咁樣就算噶啦。咁我都淨係局部搽一啲嘅 BB cream 啦，敏感嘅時候會化啦。咁當然唔好咁樣做啦，因為我唔想被嚇親啲小朋友，所以我先至咁樣遮翻佢。我呢度係好痕咯，佢叫我唔好拗嘅醫生話，可能我本身已經敏感，跟住我又再去走去捽咧，咁手上面都有細菌噶嘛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導致到咁，原來要食消炎啦、抗生素啦，因為我隻手已經爆，即係都開始爆好痕啦呢啲。呢一隻啦，呢隻我唔知咩嚟嘅，敏感藥啦，要滴眼嘅藥啦，每日4次啦。就係呢一隻眼藥水咯。哇！可能真係要食翻蟲草，我停咗自己。跟住停咗之後，啲敏感就開始爆咯。而家咧就係食咗藥，差唔多就1個鐘啦。咁我身上面嘅敏感咧呢位係逐漸地唔痕啦，眼呢度咧都開始冇咁痕。咁而家咧就食第2次啦，而家2點06分啦。咁我隻眼都冇咁紅啦，但係仲有少少要等佢消腫咯。隻痕都仲係有啲嘅，冇頭先咁嚴重啦。瞓到4點，搭10度啦就醒咗。但係我都係好攰，因為啲可能敏感藥比較攰啦。但係就過程中冇行醒咯。嚟到5點25分啦，我而家食嘢跟住食藥，就係明顯好咗好多嘅。食完第3次藥。而家就準備食成個雪梨啦，係食咗3次啊。咁而家我見自己好啲咧，我就做吸塵拖地嗰啲。6點25分噶啦，我隻眼都係有啲痕啦。咁咪係第2日嘅狀況啦，雙眼皮出翻嚟，食咗藥啦，同埋就噴咗保濕噴霧啦。嗰一隻係敏感皮膚都噴得嘅。咁都係嗰一隻嘅咋。今日我見到自己隻眼好咗好多。頭先瞓咗1個鐘咗啦，哇，極之攰。我食咗啲藥真係極之攰。佢開咗消炎加抗生素、類固醇同埋一個敏感藥俾我。我尋晚去到今朝瞓咗成10個鐘啊！我原本聽日係有一個社交聚會嘅，但係我都取消咗啦。醫生就話係似係食咗海鮮而敏感啦，從未試過係真係海鮮而敏感嘅。我唔知點解突然間就話我係食咗海鮮而敏感，同埋我又呢排衰啦，只係煲劇啦，跟住剪片啦，真係要變翻7個鐘嘅時間瞓覺就最好咯。因為我而家都係得個5個半鐘，有陣時得個6個鐘，其實對我嚟講係唔夠咯。所以我唔夠瞓，我爆敏感啦。
面似乎好翻好多，不過已經食晒，我要再俾醫生睇一次穩陣嘅意見，因為呢都仲有啲紅啦。咁隻眼已經係冇腫啦，呢嘅啦，都係咧洗完面啦，即係用清水洗嘅啫，跟住就噴保濕膜，跟住再搽翻個牛油果個面霜咧，就算數啦。mask 都冇搞，我哋陽光睇出嚟咧就係咁樣嘅。送咗個仔翻學啦，咁而家咧塊面淨係搽咗 cream 嘅啫，咁啊笠副眼鏡就算數啦。尋日係由10點幾瞓到去今日嘅6點搭8度啦，我就起咗身嘅啦。但我都仲係有啲攰，希望我睇埋今次嘅醫生，我唔使再睇啦。頭先咧再睇多次，佢話食埋今次就好咧，眼仲係有少會痕嘅，真係每逢食藥我一定會有個包喺屋企嘅。今次醫生開嘅藥咧有少少唔同啦，呢個同你上次一樣都係抗生素消炎啦，一隻咧就係抗敏感收結水啦。獨是呢一隻唔同啦，呢一隻係抗敏感加抗炎藥，有類固醇嘅。咁食埋今次佢就話應該唔使再睇啦，咁個藥水咧都係俾翻呢一隻我啦，咁所以佢叫我滴晒舊呢一隻咧先至再開翻新。啱啱食咗冇幾耐啦，我諗我差唔多又要瞓啦。今日嘅皮膚狀態好翻好多啊！真係呢一啲啦，咁我今日會搽防曬，翻條眉就算數啦，即係眼乜都唔搞，遮瑕又唔搞啊嗰啲咁樣。眼鏡，今日嚟到最後一日啦，食晒啦啲藥，咁我今日皮膚都好翻好多啦。我希望真係唔好再嚟啦，唔該個敏感。正式拜拜啦，耶！